咗阿爸落地啊！我係呢一個世跑得最快嘅表妹，你睇星啊！真係好耐都冇聽過。死咗之後咪叫麒麟喺度行嚟行去。來到了爛泥灣，爛泥灣好泥灣。做醫生咧就唔同其他人，我一定要留喺度見咗個病人先可以醫好佢啊！小阿爸，你係咪自己一個人喺度玩啊？邊啊？阿爸，你等埋我啦！日日食煙吐痰，同佢哋冇分別。喂，我唔知我點解要同佢哋有分別喎？係咪清楚啲咧？啲咧香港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嚟㗎，姐姐帶埋小龍一齊去，好唔好啊？我中意喺呢一度跑。我唔應該係老師，你哋呢一班先至係真正嘅山村老師。